歡迎大家嚟到郵輪皇后陪你嘆世界啊！請出繽紛郵輪嘅郵輪皇后EO先，早晨。早晨，各位聽眾朋友你好啊！郵輪皇后啊，好快聖誕就會嚟啦！我想問下，如果我計劃緊聖誕上郵輪呢，應該去邊度好呢？聖誕溫哥華嘅聖誕啦，就唔知係落雪亦係落雨噶啦。咁當然我哋如果係想聖誕度假啦，就我哋要逃離嗰個有可能冇陽光嘅地方，就係溫哥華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去邊呢？就係陽光與海灘，就係年年聖誕最多人選擇。咁我哋嗰個聖誕節呢，通常係有去譬如個墨西哥啦，或者係夏威夷啦，或者係加勒比海，或者係北邊少少嘅 Bahamas。咁呢啲呢，就我哋幫人全部係而家有推出嗰啲 special 嘅套餐。咁當然呢啲船亦都係好值得介紹，因為講老實話，聖誕嗰啲假期啦，通常都係全家歡嘅，屋企又帶埋啲老人家啦，或者帶埋小朋友啦，亦都係我哋全部人係嗰陣時都係有假期嘅時候。咁通常呢，就係一個禮拜至10天之間啦，就而家幫人有好多套餐啦，只係1000零蚊已經包晒機票同埋船咯。還有我哋推出嗰啲船呢，就因為全家歡嘅關係呢，都係啲比較好啲嘅船。譬如講而家全世界最高科技嘅 Anthem of the Sea 呢一個船係郵輪公司直情係為咗佢呢，就係發咗粒衛星上天嘅。咁啊，如果我哋係平時慣咗係要上網啊，然後呢用好多我哋平時用開啲電子產品嚟安排自己嘅生活呢，呢一個船就最啱你噶啦，因為佢係非常現代化。咁當然呢，亦都係有我哋嗰個好好賣，好多人中意個22萬噸嘅郵輪啦。咁22萬噸郵輪呢，就而家亦都係有8700萬個行程，當時郵輪個賣價呢，就包埋機票之後呢，2598。嗱，呢個 promotion 呢，我哋而家係送緊船上小費嘅，等於你全家人去呢，船上小費我哋已經包埋噶啦。咁呢個係坐22萬噸船，船上嗰個跳水劇院啦、溜冰場啦、或者 zip line 啦，當然係其他船上你都好難見到嘅。如果係想安排咁聖誕假期呢，就快啲要打電話俾我哋繽紛郵輪啦，係嚟問訊我哋關於聖誕節嗰啲陽光與海灘度假行程呢，打電話俾我哋604-249-0022。如果我想去埋你哋嘅名牌郵輪啊，北歐同埋南美又如何呢？咁啊，北歐同南美呢，而家我哋係其實2016年嘅行程嘅熱賣中。咁呢啲係有季節性嘅，同啱啱我講過陽光與海灘唔同啊嚇。陽光與海灘一年四季都有，你幾時去都有嘅，每個禮拜都有好多好多船。不過呢，好似啱啱我哋提到嘅北歐同南美洲呢，佢有佢自己嘅季節，佢亦都係一年只得3-4個月係行緊佢而家行講嘅嗰啲地方嚇。咁所以呢，船期呢就比較少啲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繽紛郵輪就推出我哋嗰啲套餐啦，就好似北歐都好啦，南美洲都好，我哋全部係有我哋繽紛郵輪嘅領隊跟埋上船。好似北歐啦，我哋而家都係做緊2016年嘅5月同埋6月嘅幾個行程啦，我哋全部有 early bird promotion， 每一間房有400蚊嘅 discount 咁多嘅。咁啊，亦都係與以前一樣，過去嘅10幾年一樣嚇，繽紛郵輪全程華人領隊啦，然後全程安排埋所有嘅上岸觀光團。咁啊，你跟埋我哋咧就係一站式服務，全部你可以唔使考慮，唔使自己搞噶啦。我哋連埋俄羅斯簽證都同你做埋嘅。當然啦，我哋嗰個價錢咧就當然係非常非常非常好嘅團體價。咁啊，北歐而家我哋最平嗰個咧就係連埋船包埋飛機票啦，只有3398加幣，已經係包晒所有稅項噶啦。然後咧，當然往返溫哥華機票已經喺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而家有啲我哋啲係好叻嘅，佢只識得自己上船公司嘅網站去睇價錢啦。而家郵輪公司買價咧，齋係買船已經3000蚊啦。而家3390蚊，繽紛郵輪係包埋往返溫哥華機票，當然係非常非常超值嘅團體特價，先可以攞到咁靚嘅價錢嘅。嗱，如果你而家聽到好似北歐啦，你有興趣啦，就或者係想問訊想攞啲 detail 嘅資料咧，快啲要打個電話俾我哋，電話號碼咧就係249-0022，604-249-0022，或者咧就嚟我哋嘅 office 都可以。我哋喺 Richmond 嘅第二個中心同埋 Burnaby 嘅麗晶廣場有2間分店為你服務。還有咧就係我哋嗰個南美洲啦，因為南美係南半球嚟噶嘛，所以咧就係我哋而家咧開始要 rush 啲噶啦，就唔係 early bird 係要差不多要 last minute 啦。因為咧我哋中間我哋加拿大 passport 嘅團友咧亦都需要去申請一個巴西簽證啦，不過當然非常容易係，繽紛人哋都會幫你做晒啲文件嘅。咁然後我哋南美洲係1月份同埋2月份，你可以選擇咧就單獨去睇南極嘅，亦都可以選擇咧就係去嘉年華狂歡。如果你未去過南美洲咧，我哋亦都準備咗海陸空套餐俾你一口氣全部玩晒成個南美洲。咁啊，當然如果你想知道 detail 行程嘅詳細咧，要快啲打電話俾我哋繽紛郵輪，我哋嘅郵輪顧問咧就喺度為你服務。我哋電話號碼係604-249-0022，或者嚟我哋嘅鋪頭都可以。我哋係 Richmond 嘅第二個中心同埋 Burnaby 嘅麗晶廣場有2間分店嘅。EO 啊，如
果我假期係出年先有嘅，咁點算啊？特別係未坐過郵輪咧，客人咧就每一年都係過嚟問得最多咧，就係嗰個阿拉斯加啦。如果阿拉斯加你希望係坐阿拉斯加最靚嘅船，同埋咧有我哋繽紛郵輪嘅專業領隊住喺架船上陪住你嘅咧，我哋而家做嘅 Early Bird Promotion 亦都係有咩免費升艙啊，送小費啊，送埋船上 Specialty Restaurant， 仲有每一間房競揀團體特價。呢啲咧就要快啲打電話俾我哋，係5月份有2轉，一年只行2轉溫哥華上落個 Crown Princess， 我哋做緊 promotion， 快啲打電話俾我哋啦，604-249-0022。多謝你，咁我哋一於打604-249-0022，跟郵輪皇后你去嘆世界啦。下個禮拜見，拜拜，拜拜。